Hello， 大家好，我係 Alfred。啱啱咧就去完韓國加日本啦，加埋都去咗個幾月啦，所以咧都好耐冇拍呢個有碗話碗啦。今日咧就嚟到旺角拍大家最中意睇嘅就係火鍋放題啊！我今日咧係早咗出嚟，而家未夠鐘食飯啊！喺附近咧同阿 Kit 行一陣間街，咁啊近近地咧去 Moco Shopping 啊！話說原來咧而家開咗好多新餐廳啊，等我行個圈睇睇下次食邊間啦。唔知大家咧平時行商場咧有冇儲開商場積分嘅習慣？平時我見老婆咧會喺 The Point App 影相 upload 單，不過要等3日先至有分入帳。亦試過咧喺商場排隊，但有時嫌人多唔排咧就會嘥咗張單。而家 The Point 咧就推出咗即賺分，有一個更快捷嘅儲分方法。用法好簡單，會員只要喺25個新地商場指定商戶，以電子貨幣消費，即刻就可以賺取積分。例如 Moco 呢度啦，新城市、APM、元朗、YOHO 等等，官方網站有齊完整參與商戶名單，我亦都會將條 link 咧放喺 info box， 大家有興趣可以去睇睇。而家買嘢只要用信用卡、八達通或者其他電子貨幣俾錢，即場再掃會員 QR code， 眨下眼就會即時收到推送通知，證明你已經成功賺到分。老實講唔係啲咩新嘅技術，不過勝在儲分夠晒方便，而且參與商場又多，食買玩嘅商戶樣樣齊，對於成日去商場行街食嘢嘅人其實都幾易儲㗎。新 function 相比之前嘅儲分方法更加方便，積分快啲到手，自然可以快啲換禮物、免費泊車，甚至轉翻做 point dollar 當錢使。有分就係任性想使晒佢，唔係儲嚟做咩。不過我咁錫老婆，梗係俾晒佢用嚟買嘢當現金咁用，又或者有時買外賣都可以用嚟扣下錢，幾抵玩㗎。呢個新 function 真係好方便啊！大家記得嚟新地嘅商場消費嗰陣就即場儲埋分啦。嚟緊仲會有好多積分優惠，想知多啲嘅話，記得留意 The Point 嘅社交平台，下面 info box 會有連結㗎。行完街咁，我哋就夠鐘咧去食飯咯喎。咁今日咧就嚟到呢一間咧叫做美之鍋啊。佢晚市咧就係5點鐘開始嘅，咁我哋都係訂咗5點鐘啦。另外就早咗少少嚟添啦。因為通常我哋拍片都係咁噶啦，即係盡量都係第一輪第一台客就入去，咁先可以拍到咧，即係個場比較吉嘅情況啦。同埋即係例如好似呢一類放題場啦，佢有一啲飲品嘅位置啦，有啲醬料區嘅位置啦，即係第一個行去咧，咁先可以拍到。如果唔係咧，一人多嘅時候咧，就人頭湧湧，咁一係就你阻住人，一係就人阻住你。咁所以咧，我通常就會揀即係盡早入去嘅。咁咧同大家講翻先，其實咧我今日咧原本咧唔係想嚟呢一間鋪頭嘅。咁我尋日咧就喺度上網睇話，喂，去邊間鋪頭打邊爐好啊？咁啊睇咗幾間，就發覺哇而家啲價錢好進取嘅喎，佢200、300、400咧都冇乜嘢俾你食嘅喎，即係寫出嚟係好唔吸引嘅喎。咁另外有啲鋪頭咧睇相已經覺得啲台擺得係超級逼，黐住隔離台嘅。即係如果一間鋪頭坐得好舒服，咁呢個咧其實就係佢哋老闆咧係刻意特登係做咗咁嘅設計，想啲食客咧坐得舒服啲嘅。調翻轉頭嚟講，如果有一間鋪頭，成間鋪頭啲台好逼啊，跟住啲凳又3尖8角啊，好硬啊，好坐唔得耐咁樣咧，咁同樣啦，都係老闆特登刻意嘅。咁所以我既然見佢咁刻意咧，咁我都唔去嗰啲鋪頭啦。跟住咧睇睇下咧，就揾到有一間，咦好似環境裝修、價錢牌都唔錯，最緊要咧佢仲話自己咧叫做無限時火鍋放題喎，哇咁啊好好玩啦，係咪先？咁我想去嗰間。咁但係咧，因為我都知呢一類即係無限時火鍋咧，有時可能如果真係訂的話咧，其實係佢前面嗰段或者夜晚黑嗰段咧係會有人已經 book 咗，咁咧就未必俾你食到咁長鐘嘅。我仲特登打電話去問我話，如果我訂聽日係咪我見到Open Rice 有位晏晝4點鐘，咁係咪訂咗就可以一路食到夜晚黑係唔限時啊？咁咧個伙計仲答我係喎，咁然後 Open Rice 又撳到啊嘛，咁我咪撳4點鐘咯。咁點知撳完隔咗幾個鐘頭，尋晚夜晚黑咧，間鋪頭係手動人手 WhatsApp 我，就話佢哋間餐廳咧聽日係開6點嘅喎。我話如果再遲多一日嚟，係咪都係開6點咧？佢又話唔係嘅，原來佢第二日咧又開5點。咁啊每一日嗰個開門時間都唔同嘅，即係佢嗰個營業時間咁 tricky 咧，咁我就放棄。咁所以就改咗，就食呢一間叫做美之鍋嘅。佢以前咧就唔係做放題嘅，其實佢係做單點嘅。
咁我上網睇翻咧，應該係大半年前咧，佢先至係轉咗做放題嘅啫。咁有關呢個現象咧，其實我都有好多嘢想講，不過咧就唔好而家講啦，而家講咗個價錢先。嗱，價錢都係嗰隻啦，放題啊嘛 ，A、B、C、D 餐都係食120分鐘嘅。嗱，越貴嗰個餐咧就越多嘢食啦。咁價錢咧就唔同日子、唔同時段都會有啲唔同嘅，咁都係傳統玩法啦。大家記得睇翻清楚你係咩時間去食。咁如果以我哋今日平日啦，然後我5點鐘入座，咁就食到7點嘅話咧，咁就係288蚊。咁另外仲有加一嘅。咁我啱啱咧都出咗去睇一睇佢哋嘅自助區。咁咧首先佢哋嗰個飲品區咧就有幾個雪櫃。咁咧除咗一啲常見嘅罐裝或者紙包飲品咧，最好就係都有呢一啲係即係冷泡茶啦。咁有啲冇糖嘅冷泡茶。咁另外咧佢哋都有2款啤酒係任飲嘅。咁另外要讚一讚咧，就係佢哋嗰個醬料區嗰個選擇咧，應該係我拍過嘅放題火鍋店之中咧，係選擇最多嘅。啲醬料係多到一般火鍋店冇嘅，佢哋都全部都有。咁啊湯底方面咧，我哋今日就加咗錢，就要咗個4格鍋，咁啊有4款湯底嘅。咁呢個4格鍋咧就要加70蚊嘅。咁我哋要咗邊幾款湯底咧？我哋要咗一個叫特濃沙爹鍋啦，清涼解熱雪耳鮮椰子鍋啦，一個咧就叫做膠原蛋白美顏美容鍋啦，同埋仲有一個咧就叫做滋寶養生香辣鍋。嗱，咁今日呢個 set 咧一坐低咧就會上幾件刺身俾你當一個餐前嘅小食，分量就唔算好多嘅，咁總共有4款，咁啊都切得薄薄地咁樣樣，咁但係有就好過冇啦。好啦，咁啊試一試個刺身先，整嚿八爪魚。嗱，刺身正正常常啦，咁個帆立貝佢都揼咗幾粒飛魚子喺度做下裝飾。咁我哋咧好快速咧就點咗啲肉啦。咁啊呢一個咧就係美國安格斯嘅風門柳。咁今日佢有 A、B、C、D 噶嘛，咁點解會點 D 咧？其實都係衝着呢一個肉嘅，因為咧我同阿 Kit 特別係阿 Kit 咧。即係而家冇咁中意食啲好肥嘅牛啊，咁因為佢瘦得嚟咧，嗰個肉質咧都係軟嫩，同埋咧通常嗰個牛味個肉味咧係會重一啲，咁所以今日見到既然佢有一個叫 D 嘅係有咧，咁我哋就照嗌。咁但係頭先啱啱嚟嘅時候擺低揾筷子夾一夾咧，就發覺呢一個風門柳咧就比較黐埋一餅，咁個溶雪就唔係最理想嘅狀態。咁然後另外咧就仲有一款咧。就叫做美國安格斯嘅三角牛，咁就係咁樣樣啦。咁呢個睇樣就稍為醜樣少少。呢個三角牛我覺得一般啫，即係佢嗰串肥連筋咧，係真係食落去都有啲唔係咁容易咬得斷嘅。跟住試下呢個風門柳，風門柳嚟講咧，我覺得佢個切法唔係幾理想。首先就係切得好薄，因為風門柳係食質地㗎嘛。咁咧你切得咁薄咧，其實就唔係好突顯到風門柳嗰個優勢喺度。今日個風門柳我都係唔算好滿意啊。其實佢嗰個風門柳本身個質地咧都唔係好柔軟嘅。然後咧風門柳通常嗰個肉味都應該係要再濃郁啲，即係如果類近價位咧係可以個質素好啲嘅。我哋以往都有拍過有幾間。係個質素好啲嘅，唔係話放題就一定係咁上下嘅，可以個要求高少少嘅。試個象拔蚌啦，咁佢哋呢度咧部分嘅食材上嘅時候咧，嗰個碟咧就會有啲碎冰底嘅，即係佢哋覺得需要保鮮嘅程度做得好啲嘅食材咧，就會有啲碎冰底。咁呢個都係幾好㗎，值得一讚啊！咁呢一種等級嘅象拔蚌咧，其實就唔係食嗰個鮮味㗎啦，咁啊主要都係食翻佢嗰個少少爽中帶滑嘅質地，咁啊都係食翻湯底或者自己溝嘅調料嘅味道。啱啱食咗嚿毛肚，咬得喐幾好啊！有啲鋪頭呢啲毛肚係完全咬唔喐嘅。之前我聽有啲老闆講過咧，就話佢哋好難揾到啲來貨咧係嗰個毛肚靚，就係話好多客有時打呢啲嘢咧都會覺得嚿嘢好難咬啊！就算你跟足佢嗰個教學啦嚇，即係話佢打唔知幾多秒啊，咁樣養3次啊，即刻撈上嚟嗰啲咧，都係完全照唔喐嘅。咁今日呢個照得喐，咁啊恭喜佢哋啦嚇，即係揾到一批貨係食到嘅。跟住咧呢度就係有鵝腸同埋有啲係急凍嘅廣島蠔。嗱呢隻鵝腸咧你就見到咧就唔係所謂嘅肥腸，咁裡面嗰啲劈嘢咧
就清得好乾淨嘅。咁呢啲就個個人唔同啦。有啲人係中意食肥腸，係中意裡面有一抽嘢，因為咧嗰啲咁嘅膏咧先至會有比較多即係內臟嗰種好比較濃嘅味道啦，同埋有啲油香嘅。出嚟打邊爐咧，我就好中意嗌水友嘅，因為咧我喺屋企打咧我就好少買，因為你去街市買一嚿翻嚟咧，其實個份量都幾多嘅。咁咧阿 Kit 就唔係太中意食水友，咁就變咗咧我一個人要食好多，咁所以咧我就覺得又太多一滯食唔晒，咁所以咧就情願咁樣出街食幾條，咁啊過咗癮就算啦。打咗一陣啦，咁啊試晒佢4個鍋，咁嗰個美容鍋咧唔算話令到我好驚豔嘅嚇，即係冇佢哋咁講到咁勁抽。沙爹就好普通啦，咁嗰個香辣鍋咧應該係落咗一啲中藥咁樣樣，咁但係其實佢嗰個藥材味咧就唔算話好突出嘅，反而係佢嗰個椰子鍋咧，佢就真係落咗好多即係椰子水啦，咁然後就仲有啲椰肉喺裡面啦，咁嗰個味道咧係幾清甜。之後我哋都試咗佢唔同類別嘅食物，整體嚟講係好平均，冇乜嘢好服，但同時亦都冇嘢做得特別好，食完唔會留下深刻印象。至於 A、B、C、D 餐嘅牛肉，貴啲嘅餐雖然選擇多啲，但牛肉嘅品質就冇太大差別。如果嚟呢度食飯，建議食平啲嘅價位就會抵玩啲，適合想穩陣，唔需要太多驚喜嘅人，對食物質素有更高要求，預算又比較充足嘅朋友，就建議去第2間餐廳食啦。2個鐘頭嘅用餐時間要放題片咧，係真係趕趕地嘅。咁當然如果唔使拍片正常食咧，我覺得2個鐘頭係 OK 㗎啦，即係比好多90分鐘嗰啲已經係好好多啦，係咪先？而家咧係6點10啦，仲有10分鐘，咁咧我就把握最後嘅時間，仲有10分鐘咧，最後衝刺啊！咁啊食埋啲嘢佢啦。如果中意睇呢一類自費嘅餐廳測評，記得訂閱、讚好、打表情符。我哋下一次有碗話碗再見，拜拜。